過多2日咧，23號咧就係世界烏龜日，下個月嘅16號就係海龜日。你知唔知香港都有海龜嚟繁殖㗎？我知道啊，綠海龜啊嘛，每年咧南丫島咧嘅深灣沙灘咧都有個限制區，俾啲綠海龜咧繁殖㗎。不過依家咧越嚟越少啦。係啊，所以為咗保護佢哋咧，限制期都延長咗由5個月變到7個月，即係4月去到10月底嘅。而限制區亦都擴大咗喎，由沙灘變到而家佢哋嘅繁殖海域一帶。不過咧，因為各種海洋污染問題啦，同埋漁業誤報啦，所以咧而家綠海龜咧已經變成瀕危物種啦。依家咧香港聽到好多有海龜屍體啦，會多過孵化嘅消息咯。有冇聽過海洋動物法證分析同埋影像解剖啊？冇咧。嗱，香港係全球第一個團隊利用呢一個技術咧，去分析同埋研究海龜同埋海豚㗎。咁到底海洋動物影像解剖係啲咩？不如我哋問下專家。你好啊，郭博士。郭博士你好，你好。咁我好想知道咧，乜嘢叫做海洋動物影像解剖咧？係啦，咁其實就分兩部分啦。咁海洋動物其實係咩嚟咧？就係海入邊生活嘅一啲形形色色嘅動物。咁我哋嘅研究小組咧，其實就放咗心機擺咗喺2種唔同嘅動物上邊嘅。咁一種就係鯨豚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海龜。咁影像解剖係咩嚟嘅咧？其實影像解剖就係透過唔同嘅一啲影像學嘅技術啦，譬如係電腦掃描啦、CT 啦、磁力共振啦、MRI 啦，甚至乎係超聲波。咁透過啲技術咧，我哋喺一個屍體上邊可以揾得到一啲譬如係骨骼啦，甚至乎唔同器官有啲咩問題咁樣。但係點解唔直接解剖佢？要真係要用影像咧，或者其實佢已經係去咗世㗎啦嘛，個動物已經係啦。咁其實咧我哋喺香港發現到嘅一啲屍體啦嚇呢。海洋動物嘅屍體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一啲嚴重腐爛嘅個案嚟嘅。咁啲嚴重腐爛嘅個案咧，其實係非常之困難咧，喺傳統解剖上邊咧去揾到佢哋嘅死因。咁所以我哋咧就團隊係放射學比較即係專長啦。咁所以我哋就希望放射學呢一方面咧可以幫到佢哋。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影像解剖。咁喺傳統解剖嘅之前，我哋去做嘅，咁希望可以帶到。一般解剖咧，可能需要好長嘅時間。冇錯冇錯。透過呢一種技術咧，就即刻縮短咗好多時間。冇錯冇錯，基本上可以咧喺傳統解剖之前咧，我哋已經得知咧嗰個身體個案入邊有啲咩問題。係。其實幾時開始係透過呢種嘅技術去做一個影像解剖，同埋用喺咩動物身上？係咪都係啲瀕危嘅動物咧？係啦，咁其實我哋由2014年咧開始已經將呢一個技術咧擺咗喺鯨豚上邊啦，同埋呢一個海龜上邊嘅。係，呢啲係真實嘅標本嚟嘅。係啦，冇錯啦。咁今日帶咗嚟咧，其實就係有中華白海豚啦，長啲嘴嗰個就係中華白海豚。另外一個品種咧就可能係大眾市民咧就唔係咁熟悉嘅，其實係江豚。咁咧江豚其實都係香港嘅原居民嚟嘅，不過佢就比較怕醜，咁所以就唔係咁常見到。係啦。咁另外就海龜啦，基本上有5種嘅海龜咧都可以喺香港發現到嘅。明白。我知道咧，你團隊咧都攞過獎啦。係。咁其實嗰個獎項係啲乜嘢嚟嘅？係啦，咁其實咧，我哋係啱啱喺日內瓦發明展上邊咧攞到一個金獎。我哋參展過嗰個主題咧就係海洋動物嘅法證平台分析平台。咁呢個平台咧就係將我哋呢啲唔同嘅個案啦，或者一啲 findings 咧擺咗入去入邊。咁我哋可以喺一個綜合嘅平台上邊咧，去分析翻究竟呢啲死因動物嘅死因有啲咩趨勢啦，甚至乎係咧一啲乜嘢人為或者係自然嘅創傷咧，令到佢哋死亡嘅咁。咁其實喺咁多個即係你遇過一啲嘅海洋動物當中咧，有冇即係一啲好大嘅憾事發生咧？一樣，當我哋見到一個屍體喺我哋眼前嘅時候咧，點都係一個即係唔開心嘅個案嚟嘅嚇。咁但係特別唔開心咧，可能如果講鯨豚先啦，就係發現過1屍2命啦。咁如果係海龜嘅時候咧，當然就係帶出咗好多形形色色嘅一啲海洋垃圾嚇，喺佢哋嘅腸道嚇或者成個消化系統入邊發現到嘅咁。係，我發現咗啲乜嘢？我就呢一樽就係啦，係咪？係啦，今日我哋帶咗其中一隻海龜喺佢成個消化系統入
邊咧發現嘅一啲海洋垃圾嘅。係。咁有啲形形色色嘅，譬如係飲品嘅包裝紙啦，有一啲魚線啦、魚網啦、魚具啦、魚鈎啦，甚至乎係一隻完完整整嘅手套添。哇！都係啲塑膠物料，即係唔容易腐化嘅。係咁，其實呢啲咁嘅垃圾咧，通常即係唔係話即係淨係喺香港嗰度出現㗎嘛，即係可能係世界各地都有機會有呢啲咁嘅海洋垃圾，去導致一啲即係瀕危嘅一啲嘅海洋動物啦，因為咁樣而死亡㗎嘛。冇錯冇錯，真係係啊，好多嘅其實有研究嘅發現啦嚇，咁喺102隻海龜入邊咧，其實咧每一隻嘅海龜咧都發現到有形形色色嘅垃圾嘅。咁其中一隻海龜咧，其實有成800件嘅垃圾喺成個消化系統入邊添。係，其實即係佢哋嘅死因係咪多數就係因為食咗呢啲嘅垃圾啊，定係其他嘅原因，因為海洋污染啊，定係點樣咧？其實咧就我哋唔會特別去講話啊，佢其實係咪食咗一啲垃圾而就令到佢即刻死亡？因為其實呢啲垃圾咧有機會咧喺佢消化系統入邊排得到出嚟嘅。係嚇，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係一啲魚鈎啊或者一啲尖嘅物體咧，有機會就令到嗰個腸道咧去受到一啲損傷，甚至乎係一啲潰瘍嘅情況出現，發炎，咁亦都會令到一啲併發症出現。係咁，但係如果係一啲睇唔到嘅污染物咧，咁就有機會係長期累積咧喺個身體上邊，就有機會對健康會受到一啲。係，即係可能個海俾啲油污染咗，咁樣都可能有其他原因。冇錯冇錯，係。咁但係即係透過呢一個即係嘅頭先你所講嗰個影像嗰種搞啲化污嘅形式咧，去做嘅話咧，係咪即係比較更加容易去即係睇到佢個死因係主要係邊方面導致佢死嘅咧？冇錯啊，其實當我哋做一個傳統解剖嘅時候啊，未有我哋影像解剖 step in 落去咧，我哋揾到一啲鯨豚嘅死因咧，只係10% 嘅啫。咁但係如果我哋將影像解剖擺咗落去之後咧，2014年之後咧，其實我哋超過一半嘅個體我哋都可以揾到佢死因，甚至乎而家咧即係將成個影像解剖嘅技術已經比較成熟啊。其實我哋大概有80%至90%嘅機會率咧都可以揾到佢哋嘅死因。頭先都講過咧，就話香港咧通常都會見到有5個種類嘅一啲嘅海龜嘅，包括邊即係5種啊？係啦，咁最常見咧其實就係綠海龜啦。咁亦都有一個赤葵龜啦，有呢一個我哋今日帶咗嚟嘅欖葵龜啦，有棱皮龜啦，全世界最大嘅品種棱皮龜，同埋玳瑁嘅。其實好似聽聞啊嚇，佢哋嗰個被污染嘅情況咧，除咗影響佢哋嘅生命之外，仲會咧影響到佢哋嗰個嘅性別添嘅，係咪啊？呢個就唔係好關污染事嘅，呢個咧係關於佢喺個蛋入邊，係啦，媽媽生咗蛋入邊，佢咧就喺沙灘度俾啲沙擁埋咗啦。咁咧啲沙入邊嘅嗰個巢穴嘅溫度咧嘅高同埋低咧，亦都會影響到佢孵化出嚟嘅小海龜嘅性別嘅。咁得意㗎？係啦，即係佢唔係一出世就已經註定佢係一隻男仔定係女仔？冇錯啊，其實唔係嘅，係靠佢嗰個孵化巢穴嘅嗰個溫度去決定嘅。係。咁如果係32度或以上咧，其實咧就會多係女仔啊，一啲海龜女 BB 係嘅。即係凍啲就會生仔。凍啲就係啦，28度熱啲就生女。係啦，就係咁。但係咁嗰個污染嗰個情況咧，其實即係香港算唔算好嚴重咧？頭先你所講到嗰啲垃圾咧，即係分分鐘可能係啲罐頭啊，或者啲即係塑膠嗰啲最多㗎嘛，係咪？冇錯。通常都係咪即係喺本港嗰個水域嗰啲垃圾嚟嘅？其實咧啲垃圾咧就佢嗰個源頭咧，我哋就唔係一定可以揾得到嘅嚇。咁但係海龜咧，亦都唔係淨係住喺我哋香港嘅水域入邊嚇，佢係可以遷徙嘅一個動物嚟嘅。咁所以正正就唔係靠我哋香港嘅市民大眾或者政府去做少少嘢就可以改變到呢個即係情況。因為佢有可能喺去到好遠嘅地方，或者跟住再游到嚟香港，冇錯，即係之前已經係可能食咗啲冇錯即係海洋垃圾喺入邊。冇錯，但係我哋香港一個咁細嘅地方都發現到有海龜，亦都有呢啲唔同嘅垃圾出現，咁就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咯。我哋覺得，咁所以希望即係如果喺香港自己一個咁細嘅地方嘅時候，我哋大眾市民都可以即係出一分力，譬如源頭減廢啊，嚇唔好用一啲即係一次性嘅一啲塑膠嘅物
品啊，唔好抌垃圾落海啊，其實都已經可以幫到即係海龜、海豚呢一啲海洋生物。其實郭博士，你即係去接觸咗咁多呢啲嘅個案啦，又或者係咁多保育嘅一啲嘅情況，你自己有啲咩感受，同埋希望將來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其實咧海豚、海龜嚇都係一種海洋嘅生物啦。咁其實同我哋咧都係食同一樣嘅嘢，我哋就都會食魚啦嚇，我哋亦都會即係食蝦蟹啦咁所以如果佢哋食嘅嘢有問題嘅時候，受到污染嚇，我哋其實都唔會好過。咁我哋講呢一個就叫做健康或者海洋健康嘅一體化。咁當然啦，如果市民大眾即係可以幫到我哋做嘅嘢咧，可能有兩樣啦。第一樣就係如果咁啱而家嚟緊夏天會出海玩啊，去沙灘玩嘅時候，發現到一啲海洋動物嘅屍體咧，咁其實亦都可以即係通知翻漁護署啦、1823啦，甚至乎係一啲即係我哋嘅團隊啦嚇，去上我哋嘅社交平台啦，即係話俾我哋聽啦，甚至乎係留意翻我哋一啲活動啦，咁就希望去對呢一啲唔同嘅海洋物品咧，海洋嘅動物咧有多啲嘅知識咁樣。係今日咧真係唔該晒你啊，郭博士。唔該晒郭博士，多謝晒。好詳細啊，講咗係啊好多有關呢啲咁嘅即係海洋動物嘅俾我哋知啦，一啲嘅資料咁樣。咁大家咧真係要好好咧去盡力咧去保護呢一個生態嘅環境啊，咁啊避免咧去即係影響到嗰個海洋一啲嘅動物啊嘛，冇錯。你幾多歲啊？考唔到你，遲啲答你啊！腳軟兼冇力啊！唉，得個樣後生，體質都唔得嘅。咩啫？我未食早餐啫嘛，你請我食咪得咯。請你食冇問題，你唔食嘢就有問題啦。唉，我哋問營養師攞啲 tips 啦。扶我。一早嗌晒俾你啦，係咪好豐富咧？好豐富啊！但係點解冇我最中意嘅煙肉、腸仔、火腿嚇？一開口就係加工食物，改下啦你。呢啲有營養啲嘛？就試下呢個沙律係咪啊？睇下咩味先？咦，羽衣甘藍我有我食啦，好耐冇食。嗱，我中意個醬咧，唔係好水啊，即係好流好黏住啲菜咧。因為平時我就咁食菜咧，覺得好 dry 噶嘛。有啲醬爭好遠啊，同埋我第一餐喎，我會食晒佢。好食咧，好。到你係咪呢個？你試啊，你試啊。呢個好特別㗎，有冇我咁特別啊？特別過你。好似好健康。呢個係一個素餃啦，素餃但係咧係咯佢個精華咧就喺佢個汁嗰度，佢用咗好多唔同菇類咧熬咗6個鐘啊！ 6個鐘咁啊，唔怪之得我咁入味啊！係咪好正先？醒晒喎，即刻！我飲杯嘢先啦，幫我唞下得唔得？我呢杯嘢，如果我飲得晒嘅話，我應該要去廁所，好似好健康咁，全部都係菜。係咪？哇！辣辣地喎，應該加咗薑喎。哇！但係用咗好，你做乜事啊？有薑味啊？我個杯。應該因為太多嘅唔同嘅菜啊，加啲薑去驅寒，好飲。我呢杯好多唔同梅啦，抗氧化啊嘛，仲有啲杞子啊，見唔到 ？Cheers！ 好，等我試下呢個魚。喂，你啊，你試下呢個乳酪啊。我平時都好少食乳酪㗎，我驚佢咧太酸啦。佢呢個唔酸喎，即係算係酸酸甜甜啦，但係甜味多啲，容易入口咯。同埋呢啲咩嚟㗎？一粒粒香人啊！哦，其實咧，佢呢個乳酪咧係自己發酵㗎，用杏仁奶，所以咧比較上咧會特別啲，香啲。我好試埋呢個先，呢個一睇就知牛油果啦，係咪？牛油果多士， My favourite。但係上面仲加咗啲葱略，可以令到成個一人一人塊好冇啊？幾香。哇！啖牛油果，好健康咯呢件事。上面咧仲有啲 nut，就你要一齊食，先有層次㗎嘛。你杯覺得嘢啲嘢好好食啊？哇！好食。我諗住2塊麵包咧，我點解攞埋我嗰塊啊？你俾我嘅喎。其實呢度咧，除咗啲嘢食咧，係成個裝修設計咧都係營養師一手包辦。好舒服咯。咁你不如帶我去見個營養師得唔得？我營養師仲好靚嘅添啊！
咁快啲帶我去行啦！啦！嗱，呢個咧就係註冊營養師 Tiffany 啦。 Hello 你望下招仔啦，佢頭先行樓梯都喘晒氣啊！誒，唔好咁講啊！嗱，如果食多啲 super food 咧，係咪就會行樓梯唔會喘氣？我就好似好 super 咁樣嘅。咁其實咧，superfood 都係冇一個特別嘅定義嘅。好多餐廳啊，又或者賣健康食品嘅地方咧，佢哋就會 label 咗某啲食物做 superfood。咁好多時咧，呢啲都係比較上營養上面比較豐富，即係食少少已經帶到俾你好高嘅營養素咁樣啦。即係我哋都盡量，如果想健康的話咧，都係想有均衡嘅飲食。因為如果你齋食 superfood 咧，其實你都唔會係足夠營養咯。係啦。咁頭先我同阿 Joy 食嗰啲係咪都係 superfood 嚟嘅？即係我請你食嗰啲係咪啊？係啊，多謝你啊！咁頭先就食咗個牛油果多士啦。我哋用牛油果嘅原因咧，係因為平時好多時都會有牛油喺個多士上面啦。咁牛油咧，即係高飽和脂肪嘅，即係動物嘅脂肪啦。咁其實咧，佢係會食得多嘅話，會令到個膽固醇高嘅。咁我哋將牛油 replace 咗，就變咗牛油果，因為佢啲脂肪係好嘅脂肪。係啦，咁就亦都好好味嘅其實，咁所以就配翻個多士去到享用咯。咁個乳酪咧有啲咩特別啊？咁我哋咧就自家製咗杏仁奶啦，跟住就用益生菌發酵咧，咁就變咗個乳酪咯。咁出面都好少有嘅，因為個程序都比較複雜。咁食咗益生菌嘅好處咧，就係對腸胃健康啦。如果其實有屙嘅朋友咧，都會其實止到屙嘅，係好啱你啊！我都冇屙。誒，咁我另外飲嗰杯嘢飲咧，上面有一粒粒嘅咩嚟嘅咧？又嗰個係火麻仁嚟嘅，即係 hemp seed 啦。咁其實佢係比較高蛋白質嘅一種籽嚟嘅。係。咁因為我哋平時出街食飯都有陣時，如果好似譬如燒味飯得嗰兩條菜咁樣啦，唔夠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嗰杯嘢你飲完一杯咧，已經達到咗每日需要嘅一半咯。咁之後你再喺譬如其他飯正餐嗰度去到食翻更多菜咧，咁就比較容易達到嗰個食菜個份量咯。唉，你真係 super 多問題啊！不如等 Tiffany 幫你做個 consultation 啦。好喎。咁呢個就係我哋個 report 啦。咁望一望先，呢度咧就今日嘅體重咧就係70.4公斤啦。BMI 咁就係22.0嘅今日。咁就我哋亞洲人咧18.5到22.9咧都係正常，咁所以你都係好標準啦。啱啱正常。咁其實體重指標係一個好簡單嘅 measurement 嚟嘅啫，所以我哋都會睇其他嘢，譬如有啲咩咧就係個脂肪比例啦。咁我哋不如講一講你平時食嘢嘅習慣啦，一係講如果最容易嘅係就係講尋日食咗啲咩啊？咁你不如你講下。食嘢嘅時間關唔關？因為我食早餐係好晏先食嘅喎。其實如果冇特別疾病嘅話，譬如冇糖尿病嘅話咧，咁其實時間上面咧都其實冇乜關係嘅。我哋主要都係睇翻全日食咗幾多嘢，或者其實個 pattern 即係一個禮拜內係點樣食嘢法係會更加重要咯。咁我一起身啦，即係差唔多晏晝時間啦，我係食咗呢個腸同餐肉蛋嘅麵嘅，好味啊！全部都係加工嘅。跟住另外我晏晝咧就飲咗杯奶茶，食咗個菠蘿包嘅，呢個係下午茶啊嘛，好多人都係咁噶啦，香港人都係。菠蘿包有冇牛油㗎？冇。哦係咪，OK。健康啲咧？係咪即刻健康啲？跟住晚餐就正常牛扒跟住飯加啲菜加西蘭花咯。不如我哋講朝頭早個餐先啦，係啦。你平時係咪好多時都喺茶餐廳度食早餐？係啊。咁因為咧，其實啲醃製咗嘅肉類咧都係好高脂肪啦，啲腸仔啊，譬如煙肉啊、午餐肉啊，都係好高脂肪嘅。同埋佢醃製過咧，其實佢而家咧喺世衛咧都係列咗做1級致癌物質嘅喎。呢啲醃製咗嘅肉類，譬如有啲咩好啲嘅肉咧，就係譬如佢如果有肉片啊、牛肉啊，你都可以揀翻會比較好少少。即係唔好加工過嘅。係啊，呢啲比較即係用罐頭做嗰啲肉咧，即係罐頭肉咧都多數都係加工過，多鹽分又多脂肪嘅，係啦。咁個
麵咧，因為炸過啦，其實佢個反式脂肪都好高。我哋食反式脂肪咧，係會令到個壞膽固醇高嘅。咁譬如你望下呢度咧，如果我哋平時啲膽固醇喺個血管裡面啦，但係多得滯嘅時候，佢會開始喺個血管度起牆啊，就係黃色呢一 part 係啦。咁咧越嚟越令到個血管越嚟越收窄啦，咁就好難個血就好難通到啦。咁如果個牆越厚嘅話咧，如果係塞喺呢啲位置咧，就係心臟病啦；如果塞喺頭部位置就係中風咯。咁所以咧，反式脂肪就係令到我哋壞膽固醇高最犀利嘅一種脂肪啦。比起譬如動物脂肪即係飽和脂肪咧，係最犀利嘅。咁所以我都建議翻，譬如有咩冇炸過嘅麵你可以揀翻啊。係啦，仲有咧。我點知啫？我食開都係炸噶嘛。咁我哋知啦，咁就譬如有通粉啊、米粉啊，係啦，你都可以揀翻，或者意粉咧，茶餐廳都會有嘅，你可以揀。好多嘢我都唔識咧，我諗我要即係跟住你咧，可能跟你一日就知道究竟食咩健康咯。係啊，你想跟住佢做乜嘢啊？食嘢咯。我 Margaret 最擅長咧就係將不同國家嘅口味演繹成喺屋企都可以輕鬆做到嘅滋味。睇餸食飯。師傅今日整啲咩啊？喂，今日我哋做一個日式嘅便當，我方便大家帶飯翻公司食㗎嘛。好啊！而家真係好多人咧會帶飯翻工食啊，咁啊照版轉會跟你呢個咁嘅飯。係啊。點樣日式化先？今日我哋呢個咧個組合咧就有一個沙律，又有一個肉啦。肉咧我哋會做一個唐揚炸雞。咁啊，另外梗係配個沙律啦。我哋就有一個嘅蟹柳青瓜沙律。嗱咁呢度咧，我今日有一啲嘅雞扒啦。咁我將佢就連埋皮啊，我中意佢香口啲炸出嚟。當然唔中意嘅朋友可以唔使俾嘅。咁我哋可以起咗塊皮都得嘅。咁我將佢就切咗咁樣細細嚿啦嚇。咁啊，其實踩埋粉炸起上嚟咧就啱啱好嘅，唔好太大嗰陣，食嘅時候好困難。咁我今日咧呢一個嘅醃料咧，我簡單啲啦，因為咧我一陣間呢個嘅唐揚炸雞咧，我仲會有個汁料去兜一兜啊。係。咁所以醃料啦，鹽同埋胡椒粉就得啦。係啊，唐揚炸雞嘅特色就係冇嘢。唔係，都話個醬汁喺陣間嗰度啦。平時嗰啲都係就咁炸㗎咋。平時咧就佢炸之前就醃嘅，咁佢可能會多少少醃料落去嘅，譬如有啲醬油啊、味淋啊，你知日本都係嗰啲啦。跟住我哋落去炸之前咧，麻煩阿招仔俾啲生粉我。好啊，細碟。咁呢一度咧嗱，其實有時間就可以醃一醃佢啦嚇。冇嘅話咧，我哋直接嚟料啦，一陣間嗰個汁反應都係好好味嘅已經。嗱，你知日本人嗰啲人妻咧，佢哋好多時間啊。唔係啊，佢哋好偉大，佢通常咧佢哋喺多時間。係啊，呢一句你真係大鑊啊！你第時邊個做你老婆你？唔係，佢哋係好偉大。其實好多時佢哋朝早晨咁早就排起身咧，就跟住係啊，即刻整佢俾我老公咁啊，跟住帶翻公司，好似係咁好多時間啊！嗱，你真係係啊，佢特登起身整啊。係啊，我哋跟住咧就可以咧將佢嗰個雞我哋先炸咗佢先。嗱，火咧唔需要太猛住，我哋中火就得啦。OK，咁你可以試一試。係咪用雞髀肉好啲啊？係啊，我今日呢個都係啲雞髀肉，就去晒骨嗰啲。咁其實而家你去凍肉鋪買咧都好方便，一包包又有，係或者你我有啲散裝嘅亦都得。即係永遠都係而家呢個中火就 OK 嘅。係啊，中火 keep 住佢先。咁一陣間我哋炸到嗰啲雞咧差唔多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開翻大火。炸幾耐？炸幾耐？其實你預佢大概8至10分鐘左右咧嚇。等緊阿招仔炸呢個雞嘅時候咧，我可以睇睇嗰個青瓜霜嘅做法啦嚇。咁我今日有一啲細細條呢啲嘅小黃瓜啦嚇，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就將佢切片啊，嚇切薄片。咁啊跟住咧就可以攞嚟撈沙律嘅。呢啲唔係我哋平時即係上海菜拍青瓜嗰啲。係啊，冇錯，拍青瓜嗰隻。咁呢隻好啲啊，因為咧以前咧嗰啲好粗嗰啲好大嚿嗰啲青瓜咧，又要磨嗰個頭。係啊，唔使，而家唔使㗎啦，呢啲已經。日式係真係即係靚啲嘅，證明啲青瓜好圓啊。係啊，冇錯，所以咧。走晒。
係圓形好鬼曳嘅青瓜啫。睇到我哋張台幾有動感嘅就係咯，證明青瓜真係圓嘅。同埋咁先至煮嘢食㗎嘛。嗱，我哋跟住點樣做法咧？我哋咧就要將佢咧俾啲嘅鹽落去啊。嚇，因為咧佢青瓜真係好多水分嘅，一來可以調味啦，二來咧就可以瀉水。最緊要係瀉水呢一樣。要佢啲水啊？太多水你控制唔到，一陣間佢咪會出水，佢會淡晒咯。嗱，我最好撈一撈勻佢啦，跟住將佢擺埋一邊啦嚇。咁你其實半個鐘頭到咧就已經 OK。鹽咧你唔好諗住話我要撈出水先落好多鹽，一陣間你鹹到不得了。所以其實呢個半茶匙鹽到已經好夠。咁你睇到咧就好似我呢一兜咁樣咧，見到咧佢出晒水啊，係啊，有啲水軟晒身嘅嚇。OK，好，咁呢個菜好麻煩，你幫我做少少嘢，再揸乾啲先，要揸乾水，跟住擺落去我哋一陣間先至可以撈其他嘅調味落去嘅。呢度啦。好啦，咁啊，另外跟住呢一個真係有水嘅喎，梗係有啦。嗱，我哋跟住嗰啲嘅昆布咧，我哋已經你見到啦，已經全部咧發脹晒啦。係喎，咪有陣時打邊爐、日式邊爐咧，都會有啲昆布湯底㗎嘛。係啊，嗰就大塊好多嘅。係啊，唔係呢一隻啦，呢啲通常咧就係預你就咁即食。好嗱，呢度我哋將佢咧就夾起佢，印一印啲水佢。好，我哋睇睇個雞呢一度啦噃，真係炸得好嘅，同埋其實咧我哋篤下佢咧，佢已經開始係我覺得再深色多少少好啲喎。係，所以而家大火少少就大火啲啦。咁啊，今日同樣啦，因為我哋嗰個醃料比較簡單，只係鹽胡椒粉咧，佢唔會太深色嘅。咁當然除非你個火真係開到好猛好猛啦嚇。OK。咁一般咧，如果有陣時我哋想去搶色搶得好啲咧，就俾啲生抽落去，俾啲醬油落去一齊醃。咁佢出嚟咧，嗰顏色咧就會深啲靚啲嘅。嗱，因為我哋俾多少少時間，又交翻俾你幫我睇住啦呢一度。好，我呢個青瓜夠唔夠乾水啊 ？OK 啊，使乜再揸乾？佢直情係扭毛巾㗎。咁先認真㗎嘛，就係咯。咁所以記得 Miss 拆先，跟住又係擺埋落去。嗱呢啲得唔得？得㗎啦 ，OK 啊。咁啊，黃師傅，好似好認真我做晒啲嘢，你企喺度。你見我今日幾有閒喎，翹埋手係咁樣切下青瓜，搞掂啦，差唔多啦呢個雞呢一度。好，攞個炸俾你。好，嚟。啊，呢個又交翻俾你啊！撈起佢啦，撈啲雞先嚇。係啊，因為我覺得差唔多夠色啦，同埋咧都唔想就算你話爭少少蒜啊，唔緊要，因為我陣間我哋要撈埋個醬汁上去咧，都好嘢味，好靚噶啦。因為如果你炸得太耐咧，又會乾咗頭。係而家啱啱好啦，靚晒。使唔使炸多次啊？唔使噶啦 ，OK 㗎啦。頭先大火咧已經將佢炸到夠脆咧，夠金黃就得㗎啦。好，咁我哋咧睇睇個策略先啦。話彩玉已經將啲青瓜又炸乾晒水啦，個蟹又拆晒絲啦嚇。完美。係啦，完美。跟住咧，我哋可以加埋呢個，亦都已經索乾水嘅呢啲嘅昆布海苔啦嚇。咁呢個其實沙律咧，今日因為我哋跟個炸雞啊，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本來初諗住整個薯仔沙律嘅。日本嘅日式嘅薯仔沙律。又係真係好食嘅，好食嘅。但係我覺得太邪惡啦，我哋唔好一次過邪惡晒佢，留翻啲下次。食多啲蔬菜嘅嘢。所以食翻啲蔬菜，呢個好簡單，我俾少少嘅米醋啦。我哋呢個俾多3至4湯匙左右啦，睇你自己中意。日本嗰啲米醋。日本嗰啲米醋。咁都要落糖㗎啦。一定要啊嚇！咁我哋糖要翻多少？咁砂糖得啦。咁砂糖得㗎啦。佢會用㗎啦。好，反而唔係攪勻咗個醬先。唔使啦，其實你咁樣撈落去咧，佢已經好快就溶到啊！呢啲啊。咁所以因為醋咧同糖都係會令到嗰個青瓜係會出水，再出水。所以點解我哋一定要揸乾水？而家唔會出太多㗎啦，因為佢啲水分基本上已經出到7、8、8。咁頭先彩玉亦都好努力啦。彩玉幾驚，彩玉幾驚你話要叫佢再嚟多次。冇力㗎，冇力。講完之後佢即刻靜。我哋俾少少鹽落去先，佢唔出聲嘅即刻，好驚佢話，仲要揸。OK 啦，呢度我哋擺埋一邊，稍為醃一醃佢，咁跟住咧一陣間咧就可以擺落個便當嗰度啦。呢個汁料咧其實好簡單，我哋咧就有啲嘅醬油係啦。咁呢我哋大概就2湯匙左右。咁啊另外亦都唔少得嘅味淋係啦。咁啊大概1湯匙啦嚇。咁亦都要俾啲糖落去嘅呢一個嚇，因為咧都係要帶少少甜味嘅。咁啊糖會2湯匙左右，同埋俾翻啲水落去添啊。因為你完全唔俾水嘅話咧，佢就會一陣間好鹹，唔得好交關。OK。好，咁我哋搞掂呢個之後咧，就過嚟煮埋嗰個嘅汁醬啦。好，咁呢一度首先咧，我哋就可以擺一擺嗰啲嘅蒜末添。少少嘅蒜頭啦。所以過落嘅時候咧，油溫唔好太高。呢度有啲葱白，即係青葱嘅白色嗰部分啦。我將佢咧剁碎咗佢，咁亦都等佢呢啲最主要咧，就攞嗰個野味出嚟。咁我哋亦都爆一爆佢就得。咁啊，到我哋呢一個嘅
豆瓣醬，我爆咗豆瓣醬先。係啊，豆瓣醬一定要爆咁先至夠香啊！咁我哋要閉一閉氣。好多喎，OK 嘅豆瓣醬都閉氣即係褪後兩步咪得咯。嗱，你冇咳啦，四步 OK 嘅，可以擋到啲啦。嗱喺度啦，即刻嗰個味道砰砰聲出晒嚟啊，係嘛？聞到啦。哇！呢啲好勁啊！係啊，好勁啊！好嗱，我哋小心。味道出晒，千祈就唔好俾佢燶。跟住咧就將我頭先調好呢一兜汁料咧，就加埋落去。忍住啊，招仔！我人都好辛苦，你知唔知啊？我都聽到你聲都變埋。OK，一陣間食嗰陣你就會嫌辛苦噶啦。嗱，我哋稍微煮一煮翻嗰個醬汁佢，倒晒落去，係咪快兜？嚟，係啦。咁我哋開大啲火。仲有一隻。誒，做咩漏咗佢啊？佢唔願意走啊。跟住我哋咧就將佢大火，就將佢喺度兜啦，就等嗰啲嘅雞咧就可以吸一吸收嗰啲汁醬啦。咁啱啱包住出邊咧。就好啊！啱啱好嘢味到不得了啊，係咪啊？嗱，收到汁咧乾晒啦，搞掂 ，OK，咁就可以上碟啦。呢度我哋真係都好認真，今日有翻個便當，真係有個便當喎，係啊，先似樣㗎嘛，係咪啊？嗱，入邊有埋飯有飯啊，係啦，唔好以為咁齋啊，咪就係得幾嚿雞啊！我哋跟住咧可以將呢啲雞咧就擺落嚟啦。嗱，我哋跟住咧呢個嘅。青瓜海苔沙律啦，就擺埋喺側邊啦。可能佢哋屋個 office 都會有啲杯麵喺度咁。我相信都會。office 偷食添，食唔飽飯。費事太眼瞓啦，食完。亦都係喎，我諗最緊要都係呢一點。係啊。好，咁我哋跟住咧可以灑翻少少呢啲嘅芝麻上去啦，嚇，咪等佢望落去更加吸引啲添啦。OK，咁啊俾啲葱粒落去添，咁啊更加靚啦，靚啲添嚇。嗱啲咪少食多滋味。係啊！哇！如果啲飛機餐都好似呢啲咁靚就好。哇！咁我會食啊，真係。呢一個咧就係今日同大家準備嘅一個日式便當，就有呢個四川風味桃仁炸雞啦，同埋有一個青瓜蟹柳沙律。招仔同阿 Joyce 咧就好注重呢個健康飲食啦，就仲揾埋呢一個營養師幫手。阿 Phoebe 咧佢都話唔執輸啊，佢要內外兼備咧去養生添。係啊，佢仲約埋 Momo 咧吳展墨去學咗呢個人聲療法去放鬆身心。Phoebe 咧仲做咗個 chocolate spa。我哋仲食咗一餐好好味嘅植物膳食料理。不過大王都唔輸蝕嘅，食咗個好重口味嘅四川菜啊！哇！咁就要送翻條彈力帶過去 keep fit 啊！咁精彩內容唔好錯過下個禮拜嘅流行都市，拜拜。不過因為咧各種嘅海洋嘅污染問題啦，同埋漁業咧又誤報喎，所以咧你寫低咗啊！所以咧每年南丫島咧嘅 I know right， 而限制區域咧都大。依家咧聽到咧海多海。咩嗰三個字 ？Thank you，瀕危物種。不過咧因為各種污染海。